攞㗎。我理得你係陳浩南定係陳浩東啊？總之咧冇生餅嘢，你都唔使知，見翻 MR2 啊！靚妹，你信唔信我容咗你啊？咩啊？兇我啊？而家你估我真係細碌容易食啊？總之咧，一手交錢，你一手交車，係咁先啦。哥哥仔，可唔可以打多個電話先啊？大佬啊，等陣得唔得閒同我出嚟講數啊？打緊眼仲唔得閒啊？洗手咯！洗手咯！嗰隻你電話？喂，揾到佢啊！拗崩佢哋㗎！唔該，係啊，唔該，走咗啦。你都幾醒㗎喎！嗱，幫人幫到底啦，得唔得先？想點？嗱，跟我嚟，最多我整5嚿水俾你，介紹啲有波有攞嘅姐姐俾你識咧。手袋啊！